大家好啊！又翻我哋嘅 YouTube，就咁諗翻起都有差唔多幾年，會有冇2年都冇更新過。今次趁住考完呢個 DSE 啊，咁之後又咁啱係今季啱啱開始嘅時間，就諗住嚟重新恢復更新呢個 YouTube channel。咁今次我哋要用嘅咧就係今次開季有得到呢個招式變換，跟住增強咗嘅呢個帝王拿波啊，我哋叫帝王企鵝啦。有陣時有啲人叫花名叫，跟住就用呢個加勒爾嘅太陽珊瑚做呢個安全轉換，我哋叫 Safe Swap 啦。跟住最尾就用我哋嘅七夕青鳥叫 Artoria 做一個 Closer。咁詳細係對一啲對局點操作咧，咁就等我哋睇下第一陣間落嚟嘅對戰片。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去片。好啦，咁第一場我哋呢個帝王拿波對上對面嘅七夕青鳥，呢個係一個小順風啦。咁對面一見到即刻就轉上呢個格拉嗌做呢個安全轉換。咁我哋隨之都換上七夕青鳥做一個應對啦。咁呢季比較尷尬嘅就係龍色減低咗我呢個世紀嘅傷害啦，提高咗呢個草嘅能量啦。咁就令到呢度咧，呢下神鳥猛擊冇辦法將對面隻格拉打死，所以對面可以唔擋，跟住就出到呢下岩崩。咁所以我頭先嗰度就擋咗第一下岩崩，費事對面打到下岩崩之後，又可以做骨棒片盾嘅動作啦。咁呢度食咗下岩崩之後，我哋就將佢完全翻落去。咁呢度因為七夕青鳥嘅能量打落對面青鳥，而家冇月亮之力都係凹痕，所以我就即刻轉上呢隻太陽珊瑚，就留住七夕青鳥嘅能量，諗住等後邊打落佢最尾一隻嗰陣會有用。咁佢呢度換咗隻帝王拿波上嚟，見我哋太陽珊瑚上嚟，隨之就轉翻佢嘅七夕青鳥。咁呢度暫時對我哋嚟講仲係一個好好嘅局勢，因為龍色呢個世紀傷害降低咗啦，佢打喺呢個太陽珊瑚嘅身上，呢個傷害咧比起上季嘅龍色咧都會減咗1嘅，所以就變相咧呢度就算打咗咁多嘅龍色傷害，對面2下嘅神鳥猛擊都係打唔死我哋嘅太陽珊瑚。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留翻呢下黑夜魔柯形，等住打落對面隻帝王拿波度。因為對面隻七夕青鳥已經殘血啦，咁所以就唔想浪費咗太陽珊瑚嗰個大技。咁隨之我哋就換上呢個帝王拿波，對面見到唔想佢嘅七夕青鳥俾我哋 over 翻太多，我儲嘅太多能量，都隨之換上佢呢隻帝王拿波。咁我哋呢度咧3隻Pokemon 咧都有儲好多能量，等住可以出大技打對面，所以基本上打到呢度咧已經局勢已定。咁呢度同對面撞咗一個 Charge Priority， 咁因為對面隻帝王拿波嗰個攻擊數值多啲就可以出先。咁我哋隨之都開咗最尾啲盾，就為咗打出呢下嘅蛟龍水炮。咁喺呢下蛟龍水炮打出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轉上我哋嘅七夕青鳥。呢度只需要用能量少啲嘅神鳥猛擊就已經夠啦，因為對面嘅血量已經可以低到我哋神鳥猛擊加龍色可以勾到佢。對面呢度因為帝王拿波已經殘血，就轉向嘅青鳥，諗住睇下可唔可以有機會將我哋青鳥龍落去翻落去啦。咁因為我哋呢邊青鳥血量高啲，咁所以就出到呢下神鳥要打死對面隻帝王拿波，就成功攞下呢場 GG's。好啦，咁我哋睇下下一場。我哋呢個帝王拿波對上又係對面嘅七夕青鳥，呢個又係一個小小嘅順風開啦。咁對面呢度打咗一下之後，就轉上去大美納。咁我哋因為後邊冇一個大美納嘅 hard answer，我哋呢度就打下蛟龍水炮，降低下佢血量之後，就轉上我哋七夕青鳥。
咁七夕青鳥呢度彈道非常之優異啦，所以可以食對面連2下高速星星，令到唔使驚俾對面嘅呢個 Sucker Punch 突襲翻落去嘅。咁可以呢度見到，就算食咗2下高速星星之後，我哋七夕青鳥嘅血量非常之健康啦，依然。咁我呢度咧就喺對面下一下高速星星之前就出我哋呢下神鳥猛擊，就避免對面喺呢度攞到一個盾嘅優勢。對面呢度見大美納血量咁低都令佢落去，跟住隨之用佢嘅七夕星鳥上嚟farm我哋。咁我呢度就唔想俾對面嘅七夕青鳥要farm太多能量，就轉翻呢個帝王拿波。咁對面然後邊果然頭先即刻換係有原因，原來後邊係有海兔獸呢個打帝王拿波嘅有黑 counter。咁我哋呢度出咗下加農水炮，要咗1盾，好可惜血量唔夠出到第2下加農水炮。不過唔緊要，我哋呢度出咗七夕青鳥，我哋呢度血量依然唔足以令佢可以用呢個 Muscle 將我哋翻落去，可以逼到佢抌少少嘅能量啦。咁我哋呢度就2盾留晒俾我哋嘅太陽珊瑚，睇下佢可唔可以帶住呢個2盾對1盾嘅優勢幫我哋1穿2啦。咁呢度就擋咗對面一個肯定係水之波動能量比較高嘅招式，因為對面喺一般係打落幽靈係效果不佳嘅情況下，冇理由出泰山壓頂㗎。咁呢度我又再開多1盾擋咗對面呢個水之波動，跟住就翻到呢度滿100 energy 就出呢下黑夜魔影，打死對面海兔獸。好啦，咁跟住就係睇下我哋太陽珊瑚嘅血量夠唔夠撐到，可以出到2下力量寶石 KO 咗對面嘅七夕青鳥。呢度出到第1下，要咗對面最尾1盾。呢度緊接住對面出咗一下嘅大技。咁頭先都講過啦，因為今季龍息呢個傷害降低咗，所以龍息加神鳥猛擊係依然唔夠將我哋半血嘅太陽珊瑚打死嘅。咁我哋呢度亦都成功出到第2下嘅力量寶石，就可以夠 KO 對面嘅七夕青鳥，攞下呢場對局。GG's。好啦，跟住嚟睇第3場。第3場呢個帝王拿波係對上對面呢個波克基斯，呢個係一個順風嘅對局。咁對面呢個隨之都轉上呢個暗影氣勢喉。咁我呢度係換慢咗少少嘅。呢度憤怒之拳會加攻擊，肯定係唔擋第1下啦。太陽珊瑚足夠可以食到第1下冇問題嘅。咁頭先我呢度就轉慢咗啦，如果唔係正常嚟講係可以食咗1下憤怒拳之後就可以完全驚嚇落去嘅。咁因為我頭先換慢咗，呢度就要出1下黑夜魔影啦。如果唔係，對面就會出到第2下憤怒之拳，要到我哋嘅盾啦。好，咁跟住對面直接等佢氣勢喉落去，呢度轉翻隻波克基斯上嚟，係 farm up energy。咁我呢度又係唔想俾佢farm太多啦，跟住就轉翻上我呢個帝王拿波。咁呢度對面儲到2下呢個 Aura Sphere 嘅 energy。咁我呢度亦都同對面撳咗一個 Charge Move Priority 啊。呢個係一個睇 IV Dependent 嘅 CMP 啦。咁如果對面嘅波克基斯有分撳上下攻擊，而我哋嘅帝王拿波呢個係高排名嘅IV 咧，就有機會會輸呢個 CMP 啦。好，咁跟住我哋呢度準時而出呢下加農水炮，喺對面就呢度應該係爭1下先到佢嘅波導彈嘅，成功 KO 咗對面呢隻波克基斯。咁對面呢度最尾就係一個暗影嘅百合。咁我哋呢度操作好簡單啦，只需要打7下，同對面呢度打草劫同時出技。咁因為帝王拿波有呢個比較高嘅攻擊，就可以出到呢下加農水炮先。咁呢度對面即使出到呢個打草劫 KO 咗我哋帝王拿波，
我哋呢度依然可以用我哋嘅鬼珊瑚上嚟，係呢個血量，就可以將佢驚嚇落去啦。咁就成功攞咗呢場對局。七隻青鳥可以喺佢後邊直接躺平躺贏，GG。好，咁再嚟睇下一場，呢個帝王拿波對上對面呢個 Corviknight 降海鴉。咁呢個係一個小，我會定義為少少逆風啦，因為對面呢度打住呢個 super effective 嘅 Sand Attack。咁跟住我哋嘅呢個 Metal Sound 係抗嘅，雖則係咁，但係加農水炮呢度都打到差唔多一半左右嘅傷害，所以對面為咗補下佢嘅血，都開出佢嘅第一盾啦。咁跟住咧，呢度因為以牙還牙，佢嘅 Payback 仲打唔死，咁呢個就唔盾，咁成功搏到對面呢度用空氣艾利人去做一個壓盾嘅動作。咁呢度對於我哋嚟講，咁就係非常之賺啦。咁呢度再出到一下加農水炮，將呢個降海鴉打入黃血。咁去到呢度，我哋都冇需要再去開盾保住呢隻帝王拿波，咁就可以直接等佢落去。跟住我哋嘅七隻青鳥，佢就可以上嚟進行呢個 farm 打嘅動作啦。咁呢度我想補下七隻青鳥嘅血量啦，就開盾擋咗呢下，應該係以牙還牙。係啦，咁跟住應該就會將對面呢隻降鴉就完全用 Dragon Breath 翻落去。呢度我對面殘血出到一下，但係應該只係 Air Cutter 嚟嘅啫，就好痕嘅。呢個七隻青鳥帶住100 energy，睇下對面後邊係咩先。對面係呢個我用 Pack 嘅 Togekiss。咁雖然帳面度可能睇龍打妖精係屬性不利啦，咁因為對面咧係用緊一個飛行系嘅世技，所以我哋七隻青鳥其實有咁多能量嘅情況下係完全唔驚呢隻Togekiss嘅。咁我哋呢度就可以開咗最尾一盾，跟住就可以喺對面儲到第二下大技之前呢，就出咗呢下 Sky Attack 就可以打死對面隻 Togekiss。咁就睇下對面最尾隻係咩先。好啦，對面最尾一隻係呢個海兔獸。咁去到呢度，我應該就大局已定啦。我哋呢度唔小心同佢撳咗個 CMP， 但係我哋青鳥血量仲夠食一個 Body Slam 冇問題。跟住只要出到呢下 Sky Attack， 跟住再轉我哋鬼珊瑚上嚟，一下黑夜魔影就可以 KO 對面隻海兔，成功贏到呢場嘅勝利啦。OK， 咁呢度成功撳到我呢個 CMP， 好彩冇叻㗎吓，因為上季非常之多嘅叻。不過慶幸嘅係咧，佢今季好似開季嘅情況都算唔錯，少咗好多叻，係啊，所以由黑夜魔影成功收咗對面嘅海兔，攞下呢場 GG。好，跟住佢去到下一場帝王拿波對上對面弗列托斯呢個，算係一個比較尷尬嘅對局啦，因為我哋屬性嚟講，我哋隻帝王拿波同埋最尾隻七隻青鳥都會驚呢隻弗列托斯嘅。帝王拿波會驚佢嘅世技伏特替換同埋呢個流沙地獄嘅。咁而我哋嘅七隻青鳥就會驚佢第二招大技岩石封鎖啦。跟住因為我哋嘅呢個龍色都會俾佢降屬性抗啦，所以我哋嚴格嚟講係 ABA weak to 對面隻 Shadow Fortress 嘅。咁對面呢度打咗下 Sand Tomb 之後咧，就緊接住轉上佢嘅呢個馬力努力，諗住就磨死我哋。咁我呢度咧就今季呢個邊短咗時間就轉好嘅呢個 Switch Clock 仲有 Advantage 喺擋咗之後咧，就緊接住轉上翻我嘅帝王拿波，
喺馬力呢度 farm up energy，第一陣間可以對面隻Shadow Fortress 就抌好多下嘅加農水炮。對面呢度咧翻咗幾下之後停一下，諗住用佢嘅 Fortress 去 set 我哋 Drill Pack， 好可惜俾我哋見到呢度就係不停呢個冇乜好講 Hydro Cannon 炮轟啦。咁就因為呢度 Hydro Cannon 都係打一個 neutral 嘅 damage， 對面隻 Fortress 雖然呢個屬性上面細技上面有優勢，都係要俾呢個 Hydro Cannon 尊重嘅。咁呢度流沙地獄爭啲打死我哋嘅帝王拿波，我呢度就打咗一下 Metal 山，就將呢個 Full Switch 嘅傷害轉移到我哋呢個鬼珊瑚身上，跟住兩下 Nightshade 出手，就成功收咗我呢隻對我哋後排兩隻企鵝同埋呢個青鳥都比較頭痛嘅角色啦。呢度應該係非常之好嘅形勢，暫時睇落。好啦，咁呢度咧，我係犯咗 misplay 嘅，我係唔記得我呢個 Nightshade 係仲有4下就好，我仲諗住去儲嗰下 Power Gen， 以為會一齊好啦。呢度就俾對面隻 Dragon Knife farm咗好多 energy， 不過唔緊要嘅。今季呢個我暗影嘅肥大啟暴龍，就因為龍爪呢個能量變得太高，就捨棄咗龍爪會帶呢個雷電拳加 Super Power 萬力嘅招式，咁所以我嘅青鳥係絕對可以食到一下冇問題嘅。咁跟住我哋就食一下開一下雷電拳啦。咁見到呢個馬力出嚟，就轉翻我哋嘅帝王拿波上嚟。頭先我哋儲咗好多嘅能量，呢度爭一下就可以出到呢下 Drill Pack 打死對面隻馬力。咁跟住緊接住咧，我哋嘅青鳥咧就可以對呢邊隻肥大嗌出到呢下神鳥猛擊，成功收咗對面隻肥大，就贏咗呢場嘅勝利啊 ！GG's。係啦，唔知大家今季開季試咗啲咩咧？我就覺得今季呢個企鵝加青鳥呢個 call 真係非常之強勢。基本上除咗頭先講嘅弗列托斯，冇乜明顯嘅盲點啦。好啦，咁對面頭先對咗我係暗影螳螂開，咁因為對面嘅 Bullet Punch 咧係打喺我哋企鵝身上係 double resisted，所以我哋頭先嗰個算係一個幾好嘅 lead 嚟嘅。對面就翻咗5下就嘗試諗住 set 一個 Hydro Cannon 落佢隻馬力度啦，咁俾我哋見到啦。咁跟住緊接住我就用我哋嘅帝王拿波，我儲咗我2下嘅 Hydro Cannon 就轉咗，緊接住就轉呢隻鬼珊瑚上嚟食馬力嘅能量啦。咁鬼珊瑚呢度，憑住佢優異嘅坦度，絕對係可以食到2下馬力嘅希鬧啦。跟住咧，呢度就翻到對面儲到第3下大技之前，就出咗呢下 Nightshade 就可以將對面隻馬力 KO。咁睇下對面會轉翻佢隻巨鉗螳螂上嚟啊，定係轉佢嘅最尾一隻上嚟處理我哋呢隻殘血嘅珊瑚。好啦，對面出呢隻加納爾嘅火焰鳥，咁我哋呢度只需要用我哋青鳥出嚟，跟住留翻我哋螳螂對位。咁睇嚟對面都知道冇機會啦，因為我哋隻帝王拿波仲有好多嘅 energy 啊。咁佢喺見到最尾一隻火焰鳥都唔係話太有優勢嘅情況下，咁就只能夠我左上個投降啦 GG。好啦，咁呢度對上對面隻風妖精係一個好好嘅 elite， 但係對面呢個緊接住換上嚟嘅呢個帝王拿波 Safe Switch 就有啲 tricky 啦。我哋呢度就打咗下 Hydro Cannon， 跟住咧就諗住食下 Hydro Cannon 再走。咁對面呢度打得都非常之好，知道我哋後邊唔係幾好處理有呢個 energy advantage 嘅帝王拿波。呢度都翻到接近2下之後，先出咗佢第1下加農水炮。不過唔緊要，我哋呢度出咗第2下加農水炮，要咗呢盾之後，就可以轉咗我哋嘅鬼珊瑚上嚟，就開始
用呢個我比較痛嘅 Astonish 世紀，你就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將呢隻 KO 我翻落去。咁對面呢度咧應該係儲咗一下嘅 Hydro Cannon 或者 Jewel Pack 就落翻去，轉翻呢隻 Whimsicott 上嚟。呢度我哋仲係喺一個尚算有優勢嘅情況下，因為我哋呢度咧珊瑚仲係喺呢個 Seed Bomb 種子炸彈硬斬殺線嘅界外嘅。咁我呢度計錯咗啦，因為仲未係太熟悉呢季嘅呢個能量嘅呢個運算。因為種子炸彈今季佢嘅能量又減咗5，所以蜂妖精只需要9下就可以儲到2下呢個種子炸彈。咁好彩嘅珊瑚仲係夠坦可以食到呢下，跟住殘血出到呢個黑夜魔影就將佢嘅蜂妖精打死。咁緊接住對面就出翻佢呢個殘血嘅帝王拿波。咁我哋珊瑚死咗之後就係靠呢個上嚟七夕星鳥上嚟食一下大技。咁跟住對面最尾一隻竟然係護城龍，佢竟然係幾乎除咗佢隻帝王拿波，完全打唔到我隻帝王拿波。但係咧呢度有啲尷尬啦，我哋隻帝王拿波個血好似唔係幾夠，對面呢度勢必會開出最尾一盾保住佢呢隻護城龍。係啦，咁我哋呢度出唔到第3下加農水炮，呢個位就好尷尬啦，因為護城龍實在係太坦啦。佢即使而家喺一個殘血嘅狀況下，我哋嘅七夕青鳥好似都唔係幾耐得佢何，因為畢竟護城龍今季呢個擊落又增加翻佢原本嘅傷害，佢嘅世紀而加埋尖石攻擊都非常之有威脅性。好啦，咁呢邊啱啱頭先講完個 lag 好翻好多，呢度就即刻 lag 咗下。不過我覺得個影響都不大，因為睇翻頭先個血量，我哋七夕青鳥就算出到個下噴射火焰都收唔到對面護城龍，咁就好遺憾輸咗我嗰場。對面頭先個場玩得好好 GG's。好啦，咁呢度一開局就對上我哋帝王拿波對上對面都係帝王拿波，係一個 mirror match 啦。咁呢度我習慣就唔好，我即刻抌，費事而對面食完一下大技之後就即刻轉上佢後邊嗰啲上嚟。我習慣就係farm up 多啲 energy， 即使對面轉咗我重都可以有足夠嘅能量好快出到下一下呢個加農水炮或者 Jewel Pack 去威逼對面轉上嚟嗰隻重啦。咁呢度我會首先開咗下第一盾，諗住補血量。咁緊接住我就會轉上一隻鬼珊瑚啦。咁就成功喺對面儲到下一下加農水炮之前呢，就用呢個 Astonish 世紀就將對面翻落去。咁對面呢度緊接住轉上去呢個暗影蝦古龍。咁頭先都講咗啦，今季呢個 Dragon Breath 嗰個龍息嗰個傷害，因為降低咗，打喺珊瑚嘅身上咧，全部龍係用 Dragon Breath 打喺珊瑚嘅身上嗰個血量個傷害都會減1嘅。咁所以珊瑚呢度真係食呢個龍息 X 都好，食咗咁多下都依然撐得住，成功出到呢度食咗2下水流尾，都出到呢下黑夜魔影，出到第2下黑夜魔影，睇下對面要等佢隻蝦古龍落去，定係用晒2盾啦呢度。好，咁對面選擇令佢蝦古龍落去，呢度換上佢最尾一隻海兔獸，咁基本上就宣告呢場對戰結束啦。因為我哋呢度我哋嘅七夕青鳥喺滿血對滿血嘅情況下，對上呢個海兔獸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呢度剩低就係垃圾時間啦。我哋呢個青鳥只需要出到2下神鳥猛擊就可以將佢隻海兔獸打死啦。呢個對面都知，跟住都費事浪費時間，就投 left 投降咗 GG's。
好，咁呢度嚟睇下一場，呢度又係一個彼此帝王拿波之間嘅 mirror match。咁呢度一樣啦，又係 farm up 下 energy先，因為通常即刻出嘅話，對面好大機會會趁我哋帝王拿波冇 energy 嗰陣，轉上佢後邊啲重上嚟，創造下優勢先。所以呢度一樣farm到接近2下 Hydro Cannon 嗰陣再出。咁呢度一樣，我會開一盾補下血量先啦，因為有陣時驚咧，佢打到第2下 Hydro 之後，佢就會好似咁樣啦，轉一隻細技打得死我哋殘血嘅帝王拿波嘅重上嚟，就直接嘥咗我哋儲好嗰下加農水炮。所以頭先開嗰一盾就可以避免咁樣嘅情況發生啦。如果唔係咧，我哋頭先如果帝王拿波冇開盾擋第2下加農水炮嘅話，可能就會俾對面隻格拉上嚟，就即刻浪費咗我哋1下嘅加農水炮嘅能量。咁呢度頭先都講咗，青鳥今季嗰個龍息傷害降低咗啦，所以龍息加神鳥猛擊並不足以收咗對面隻格拉。咁我哋呢度都費事開晒2盾。咁早對面仲有2盾嘅情況下，咁所以就放咗呢隻青鳥落去，就上呢個鬼珊瑚上嚟farm。跟住對面亦都作出應對，喺格拉死咗之後就派佢呢隻波克基斯上嚟。咁跟住我哋就做好呢個 timing。3下 Astonish 出呢下 Power Jam。咁呢度我哋再食多下精神衝擊，依然唔會死。咁呢度我就費事俾對面轉隻帝王拿波上嚟 set 咗我哋呢下嘅力量寶石。咁跟住就轉咗隻帝王拿波上嚟。咁呢度可以見到對面果然計得好準啦嚇，諗住轉隻帝王拿波上嚟浪費我哋嘅 energy。咁好彩我哋頭先估到對面會轉上嚟做一個 sex swap 嘅動作啦。我哋而家鬼珊瑚依然仲有一招力量寶石，係可以打死對面算係比較殘血嘅波克阿基斯。咁呢度因為呢下 Hydro Cannon 打唔死，我驚如果第一陣間我下咩好山都打唔死嘅話，對面隻帝王拿波就會殘血出到1下加農水炮，所以呢個保險就2下加農水炮打晒喺帝王拿波身上。呢度即使我哋攻擊比對面 Togekiss 低，俾對面打咗落去都唔緊要，因為我哋呢度我哋鬼珊瑚依然仲有1下力量寶石。咁只需要我哋出嚟嗰陣唔好叻，出到呢下力量寶石就可以成功殘血收勾低對面隻 Togekiss， 就可以穩操呢場嘅勝算啦。GG's。好啦，咁今次呢嘅呢個 team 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啦。唔知你仲有啲咩心水？今季你覺得改咗技能之後係非常有望喺咁多柯石入邊突圍而出嘅呢？亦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section 話俾我知。如果我見到我嘅話，可能有機會會攞呢隻嚟做一 team 去拍下一條片。咁如果我想繼續留意support 我嘅 channel 嘅話，歡迎都撳 like 支持呢條片啦，跟住亦都撳一個 subscribe 掣，跟住開嗰個鈴鐺仔啦。咁樣我再出下一條片嗰陣，你就可以收到通知啦。咁係啦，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差唔多結束啦。多謝你睇咗咁耐嘅支持，我係日卡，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